Hello，大家好，嚟到第6集嘅，唔係好唔好意思。Hello，係你 Cool。我係 Icy。係啊，咁我哋上一集咧就講咗呢個《靈嬰復仇記》Part One 啦，咁就講咗啲關於樂小朋友嘅 BB 嘅一啲 case 啦，係啦。咁啊，今因為次我哋上一集咧，其實係未講完究竟嗰個 BB 之後點樣復仇嘅。係啦，亦都冇講過 BB 係點樣復仇嘅，都唔一定係嗰個 BB 復仇嘅。好多 BB 好多 BB 要復仇嘅，今日係啊有。係啊有嘅，咁可以先分享一個咧，咁我喺大概都差唔多10年前嘅一個特別嘅 case。咁當其時咧就有一個我幾熟嘅男仔朋友啦，咁佢同我講咧，佢媽咪咧喺美國嗰度住嘅，咁喺美國咧就一直以嚟咧應該都有4-5年咧，有一日起身咧條腰咧好痛啊，椎間盤突出。又唔係喎，咁係純粹覺得攣咗，係啊，好似駝背咁樣，係啦，咁啊整極都唔直咁樣，咁佢就睇醫生啦。咁喺美國咧，可能唔知係咪啲醫生唔得啦，佢就覺得係咁，咁就都一直咧都醫唔翻，即係拉唔翻直咁。咁然後咧，有一日咧，佢認識咗我之後咧，咁佢就俾咗媽咪嘅相我睇，就話佢條腰係佢而家最大嘅障礙啦。咁因為佢媽咪都唔係算太大年紀嘅啫，咁所以其實都喺生活上都好鬼阻住嘅，即係影響到正常生活啦已經。係啊，咁啊佢就問我有冇辦法，咁因為所有嘅唔係非科學嘅嘢都用過晒，想試下啲非科學嘅嘢咁。係啦，咁然後咧。咁媽咪咧就真係咧喺美國嗰度咧就坐飛機嚟香港揾我喎。咁媽咪亦都唔知道我係師傅嚟嘅，因為佢話咧，如果我一早咧就俾你嘅相去睇咧，我覺得佢唔會嚟。係啊，你係師傅煲定片嗰啲咁咩？係啦，咁佢就覺得我個樣太冇說服力啦，太似神棍啦，太似棍啦，係啦，咁又唔係嗰啲長鬚嗰啲阿叔，係啦，咁所以咧佢咧就話我諗住咧等媽咪嚟到先正式介紹啦咁直到咧有一日咧，咁佢媽咪真係飛過嚟嘅時候咧，突然間咧就同我哋講我要遲多少少先至到，咁啊嗰陣時約咗喺旺角6號坊度等。咁佢話佢嘅司機咧就喺個機場嗰度等咗佢都好耐啊。咁係因為原來咧佢係成箱錢唔見咗喎，即係搭飛機嘅時候寄倉，唔係寄倉啊，因為 hand carry 一箱錢全現金咁樣。佢點解要咁做咧？佢認為咧，如果要揾啲非科學嘅嘢咧，就要用現金。唔知點解會咁諗。OK。係啊，咁但係我都唔係收好貴，我唔明咧佢第一劫錢，係啦，佢又可能好耐冇翻嚟香港啦，咁所以就想買好多嘢啩，我唔知。係啦，咁佢就入邊都有好幾百萬嘅現金。哇！係啊，咁就唔見咗啊。咁當時我哋就問你，唔係應該擺喺你旅行上邊個架嘅咩？咁咪現金你多數都攬住咁樣噶啦。咁好難嘅一個 hand carry，真係好難。係啦，咁樣佢就話佢印象中又好似擺咗喺，因為佢坐 business 嘛，咁係前邊有個位係裝腳嘅隔離咧，有個吉位嘅。佢就話係嗰度嘅，咁搞咗好耐，因為咧其實佢落咗機行咗半路途，就發覺漏咗啲嘢，咁翻轉頭，點知咧就個空姐唔俾佢再上飛機，正常啦。係啦，咁所以就逼佢咧就要去到等候嗰度，就攞成班嗰啲咁樣嘅地方揾翻啦。叫嗰啲即係執緊嘢嘅人睇下會唔會攞到。咁佢就有啲猛嘅，即係佢覺得咁多錢啊，俾我攞到都唔攞翻出嚟啦。咁但係其實又唔會嘅，應該會攞嘅咁所以就搞咗好耐。咁喺當其時咧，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冇乜嘢啦。咁但係我就反而諗係咪有啲阻礙咧？即係唔想佢過嚟醫病啦咁樣。就算要醫病咧，都冇錢啦，冇錢俾啦咁。咁我就自己咁諗啫。咁但係佢個仔咧，同埋佢阿老婆，即係因為佢係兩公婆嚟嘅，係啦。咁就係佢阿老婆個媽咪嚟嘅，其實係啦。咁然後啦，咁當佢等咗差唔多個幾兩個鐘咧，佢終於攞得翻個喼錢。係啊，咁我就一邊廂其實冇少到嘅，冇少到嘅，係啦。咁我就其實一路念經保佑佢係能夠順利攞翻到再嚟啦，咁樣都唔想成個旅程嘅第一日已經唔開心。係啦，咁所以當見到嘅時候咧，佢都遲咗2個幾3個鐘頭，咁我都默默喺度等待佢嘅。咁然後佢落車嘅時候啦，咁先生咧就介紹俾佢老太太咧，呢個係我口中所講嘅
好犀利嘅師師傅傅，佢個樣咧係嚇鄙視咁唔係樣，嘛嚇？我坐好耐飛機嚟嘅，你唔係啊嘛？叫我見過咁嘅人，因為係佢媽咪係好有錢啦，但亦都係比較即係好高尚嗰啲咧，即係唔係太睇得起人嗰種感覺。係啊，咁就做一啲喺美國一啲比較偏門嘅生意嘅。係啊，就唔係一啲正路嘅輔導人家嚟嘅，其實。OK。係啊，即係擔住雪卡嗰啲auntie 嚟。咁然後咧我就嗰時咧咁我又啱啱學有所成冇耐啦，就好謙虛嘅。咁我就係啊西我咁樣啦。咁但係咧第二個我就同佢講啦，我話我見到你個背脊入邊後邊咧有8個小朋友。咁佢嗰個樣係由好鄙視，就突然間變得。點解你點知咁多個號碼唔講，係講個8字？哦，佢話點解你唔講5個、6個、7個，講8個？咁我見到8個咯。我見到嗱，我數俾你啊，咁我仲要督住佢媽咪個背脊，1、2、3、4、5、7、8咁樣。哦。咁然後咧，即係咁樣個背脊咁樣篤篤篤篤咁樣。即係我可能你係嗰個媽啦。你篤啊！有咩你望住我先？你鄙視我？係鄙視，好鄙視係。咁鄙視啊！係啊，好鄙視。係啦，跟住我就嗱，呢個咁樣3個呢個幾個，即係咁樣篤。係啦，咁阿媽咧嗰下咧，其實個心咧係覺得好驚嘅。咁然後咧就拉埋咗咧，佢個女咧就好遠就講咗幾句。咁然後就話好啦，我而家就上你個佛堂咁樣。咁但係其實因為嗰時我真係初出茅廬啦，我係冇佛堂㗎。係啊，咁佢就又鄙視啦，嗱，冇佛堂咁樣。呢個鄙視好難整，係我做唔到，係唔係有包袱嘅問題？個面部好難搞，係跟住係啦，咁我就咁要去你屋企整嘅，咁啊我就冇佛堂嘅，咁好啦，去阿女屋企整啦，咁樣，咁我哋就一行幾日咧咁啊去咗。咁咧，我哋咧就去到咧都已經天色好夜啦，咁所以咧最後咧都做唔到啲乜嘢。咁當日咧就佢就邀請我咧就喺佢屋企度過咗一晚。咁第二日咧朝早我就去買啲金銀煙紙啊，買嗰啲需要即係燒嘢超度嘅嘢啦咁樣。咁啊再加埋咧我一啲少少嘅公仔啊，即係我有諗住想將嗰啲小朋友咧就擺落嗰啲公仔入邊。係啦，即係俾翻個肉身㗎。係啊，即係類似咧咩樣，好似有啲咁嘅樣嘅嘢。我睇下 show 俾觀眾睇下先。我哋啲小朋友真係下邊。係啊，等我望下先。你一框咁樣。唔見咗嘅，咁恐怖。係啊，幫緊你，幫緊你。自己去行。我出去玩啊？邊隻啊？呢隻好似你個仔嗰隻。哦。你攞俾觀眾睇。咁咧我就買咗呢啲公仔咧，咁就去將佢就放落去嘅。咁啊諗住俾翻個肉身佢啦，咁啊做一啲仿古玩童啦，係啦，咁係好得意啊，其實係啊，佢好優啊，係仲有條金鏈嘅特登啊，型。嗰時望下佢塊面咪真係粒癦㗎。係啊。係啊。左邊。咩幾邊都有喎？呢個肯定係咯，呢個污糟嚟嘅。係啦，咁然後咧咁去做儀式嘅時候啦，咁第二日嘅朝早買晒啲嘢啦，咁啊做儀式。咁做儀式嘅時候咧，擺咗一齊聽。係啦，咁咧就我哋咧要跟正常程序念經啦，跟住咧就幫佢改咗啲小朋友嘅名啦，咁然後咧就要燒一啲化寶咁樣。咁我哋發現咧，所有嘅化寶咧都燒唔着喎。係極難燒得着，直情係可能普通嘅一啲嘅扣子咧，都唔知點解點火都係會熄咁樣。但係當日就唔係落緊雨。我哋其實冇㗎，亦都冇風㗎。係啊，佢係有個露台咁樣。係。咁我就覺得係咪露台即係有風咧咁樣？潮濕咧。係啦，就再施移咗過去後樓梯但係都係唔得。哦。咁然後咧，我就攞住一張咧，我就話：呢張我自己試驗嘅。咩人都唔好收啊！我一點都要着喎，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即係啲小朋友唔收啊？係啊，嗰8個小朋友都唔賣佢嘅帳啦，我就覺得唔係諗住燒呢扎嘢就可以算啦。係，明咗。係啊，咁跟住我就要傾條件啦。係啊，咁當然啦，如果過往有聽我幾集嗰啲朋友咧，就知道我都有啲
秘密武器 Sally 姐，Sally 姐又出場啦，Sally 姐又得 Sally 係啦，就阿 Sally 姐出場，係啊，咁啊同佢哋談判啦，咁啊問有啲咩要求啦，係啦，咁啊佢就最後咧都達成咗啲共識咧，咁就話要燒翻再大量啲嘅嘢先，然後咧就要將佢哋咧都放落啲公仔度，咁但係佢哋都嫌我咧鄙視啊，係嫌我年資太少，係啦，係真。好辛苦，佢成集都要做呢個嘢，係啊，嚟鄙視，係啦，好快，係啦，咁咧就要求我就拎去泰國嗰度咧，就幫佢哋即係整真係唔係仿古曼童，係真係整真嘅古曼童。OK。咁但係當然啦，嗰啲小朋友本身根本就唔識㗎嘛，即係唔知咩嚟嘅。咁應該都係阿 Sally 姐同佢講有呢啲方法提供啦。咁你會唔會想考慮下咁樣？係啦。咁所以個儀式其實都做咗成日啊，全日啊。咁同埋咧嗰個儀式過後咧，嗰個小朋友咧仲話咧要連續3個月咧呢一個老太太又或者係佢嘅親屬啦，要去共振。咁然後連續3個月喎，風雨不改，咁你 complete 咗呢3個月咧，佢哋就會肯即係離開，就一齊去泰國。如果唔係，係由頭嚟過嘅。係啊，咁樣。咁但係起初咧，因為我都仲有嗰個初心噶嘛，咁啊我就頭嗰2個星期都好堅持，每朝7點半起身就同佢哋去。咁點知我真係可能太唔夠瞓啦，我真係病咗啦。係啊，咁去到第2個星期，我病到好緊要喎。咁佢哋就好擔心啦，你病咗咪冇人同我哋去，咁唔緊要啦，都會有2個禮拜識㗎啦，係嘛？咁不如你試下自己去，真係唔好斷啦，係咯，講明唔斷得，係咯。咁亦都因為咁啊，老太太咧嗰個機票都 extend 咗，係啊，佢就真係 extend 咗4個月咁樣，係啦。咁然後咧就佢真係好犀利嘅，咁都堅持咗3個月嘅風雨不改，又真係咁巧咧喺頭嗰幾個星期咧，日日都係好大雨嘅，係啊，係好困難嘅，咁所以其實佢用呢一個力行咧去抵償咗某一啲嘢嘅。咁當然啦，我覺得即係落咗8個小朋友咧，其實嗰個業障都好大啦，好重啦。咁但係咧，都基於佢哋嘅即係行動啦，咁所以最後咧都成功咧帶咗呢啲公仔帶咗8個啦，咁就過咗去泰國就做咗個小古曼。咁然後咧就再帶翻嚟咧就俾佢嘅嗰2個夫婦去供養咁樣，就成為咗佢哋嘅一份子。咁近期咧，其實都收到消息咧，佢哋報夢咧就話佢可以去投胎啦。係啊，咁都10年啦，11、12年咁上下，係啊，咁啊終於都夠功德咯，咁啊可以終於都走啦咁樣。咁其實咧，如果其實嗰個懺悔嘅心好夠啊，或者你嗰個之後亦都即係嗰8個咧，其實係點嚟嘅咧，都係即係有咗 BB 之後，嗰個人啊走咗佬，咁啊走佬就覺得養唔掂咁，都有呢啲原因嘅，係啦，咁就唔係話特登咁樣嘅，咁但係好明顯係特登唔俾人㗎啦，係啦，咁呢個就佢好後生嘅時候種下嘅因果啦，咁樣，咁呢個故事其實就係話咧，只要你好虔誠去懺悔呢嘅一切啦，其實我覺得都有能力去改變。咁喺呢3個月之後咧，神奇地佢嗰個腰骨係突然間企翻直，係啊，就唔再揾醫生啦，都唔需要啦咁樣。咁亦都覺得呢個超度嘅過程裏邊都比較長啦，即係講緊而家先至叫做正式完結嘅，已經用咗12年，係啊，12年嘅時間，係啊，咁所以嘅唔好覺得話我俾咗錢話做咗個儀式就已經 OK 咯。其實我成日都收到好多人咧嘅信息啊。佢同我講話我好似做咗附薦㗎咯喎。附薦係咩嚟咧？解釋下。喺嗰啲中國嘅廟啊，定天后廟啊嗰啲，就好似有個位，或者佢話每一年就唔知俾幾千蚊或者千幾蚊去供養翻個細路仔咁樣嘅嘢。我唔係好了解嘅啫。咁但係咧我喺我呢一邊幫佢睇嘅時候，我就覺得個細路仔根本都未
嗰個怨氣都未放低咯。嗯。係啊，咁即係話其實可能有啲人係 work 嘅，有啲人未必係 work 嘅。係啊，咁所以其實如果話純粹用錢去解決呢一個業咧，其實係好難。即係我會咁樣去睇。其實係啊，即係你諗下調翻轉頭，你覺得好簡單一件事就落咗個小朋友，但係其實佢前面經過咗好多嘢先會投胎到做人嘅。係啊。係啊，咁所以你唔好諗住係一件，即係你可能冇經歷過咯。係。你因為已經係做咗人咯。係咯，咁所以你唔會明。所以係嘅，咁亦都有啲 case 咧，其實我都接過好多咧，都係因為落咗靈嬰咧而有一啲嘅果報㗎。咁其實我嘅助理咧，佢都已經接咗好多呢啲 case，所以其實咧佢已經咧進化到咧一接咗個 case 之後咧，佢自己都 judge 到呢個一定係攞個 BB。哦。係有啲 signature 嚟嘅。因為同佢哋講嚟聽下。講冇答佢嗰條問題啦，佢都會用另一個形式再問翻同一條問題嘅內容嘅，講嘅佢都唔明嘅。係啊。領悟特別低。signature 嚟㗎。簡單啲嚟講，特別蠢。係，好似有啲人屏蔽咗咁樣。係。又或者唔知點解講完成個即係可能要做法事嘅流程啊嗰樣，第二日佢就會揾翻我啦，跟住就再問你尋日都冇話俾我知。個發射流程係點啊？咁樣嘅，即係發緊夢咯，不斷地發緊夢。係。咁其實因為咧揾得我哋咧，就一定係有一啲唔好嘅嘢，你先揾我哋噶嘛。你唔會大富大貴，跟住好威咁效你，我又想請個佛牌，但係我好有錢，好少嘅，係咪？有所求啦，都係啦，有啲迷惘啦咁。咁嗰啲人咧，通常咧都話咧留咗 BB 之後咧。好快咧，嗰個本身個爹哋咧就走咗路啊，會散嚇。其實好多情侶咧，佢哋去落咗一個小朋友啦，佢哋都會覺得我而家未時候生啊，我覺得我哋兩個之後再生啦咁。但係其實永遠都係會散㗎。係啊，即係好似好難再 last 到落去。咁因為個 BB 嘅業力咧都幾強，即係嗰個怨氣好大，佢都唔會想你好咯。咁所以佢會諗盡個方法要令到你散啦咁。咁又或者個運氣咧，佢落差係會好大。因為始終殺業唔係一個咁容易可以回向到嘅業障。係啊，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接過一啲 case 咧，有個即係叫善信啦。咁佢咧就係做美容院。咁佢喺美容院成日跑數咧，佢都發覺咧，唔知點解咧，永遠傾到一半咧，個客都唔買嘅。咁佢又會好氣餒啦，咁心入邊又好鄙視啦，又講粗口啦，上次嘅嗰個客啦，係啦，佢又好鄙視，好多嫌棄啊，係啊，跟住咧咁就唔買啦咁，咁佢又發覺每次佢好鄙視咁樣，嗰個客一走喺出邊咧，就會第二個 sales 又留翻咧。就會將單條俾嗰個人。好多次㗎啦，即係佢嘅問題咯。係啊，咁佢就嚟。即係個係其實係有心去買，有心去俾錢嘅，但係唔知可能就唔俾你咯。佢唔知講一啲乜嘢出嚟都唔想咯。係啊，突然間嗰刻唔想咯。跟住嗰啲客咧又會勁投訴佢啦。咁佢就其實本身嚟嘅時候咧，佢唔係衝住落 BB 要超到嗰個 point 嚟。即係就覺得自己好黑，跑數係啦，佢就運氣唔好，係啦個跑數嚟，想轉運。咁佢就同我講咧，佢就喺呢3年咧係特別過佢係覺得好黑嘅佢自己。佢話男朋友一個接一個咁，但係個個都又蝦條啦，係啦，我都唔知點解點講好，又蝦條啦，咁又錢啦，感情啦。咁都會可能2個月啊，或者甚至乎個零禮拜咧就分手喎。佢個輾轉咗呢3年都係咁樣。咁佢都40幾歲啦。係啊，咁佢就覺得我過到而家我都仲未揾到一個好穩定嘅人喺我身邊，其實我好氣餒。咁我就話咁仲有啲乜嘢你係覺得你自己覺得係好有問題嘅咧？咁不過其實咧每一晚啊，喺大概可能每一個月嘅禮拜五，佢同我講嘅每一晚嘅禮拜五啊，佢沖完涼、洗完頭、搽髮尾油，就會見到有個小朋友喺個鏡後邊。喺佢身後邊。係血淋淋嘅。
一下咁樣就閃過。哦，佢同我講，佢已經維持咗3年。佢已經習慣咗啦。係起初好驚，咁啊去到最後就係你嘅咁樣咯。咁但係其實心入邊都仲係覺得好滋擾嘅。係啦，咁佢會覺得呢一個係鬼嚟嘅，即係佢覺得一定係有隻鬼㗎啦。咁但係佢又冇錢啊嘛，咁就一直都唔想諗住揾人整嘅。咁但係又未去到冇到好交關。咁但係近期就發覺我真係 sell 乜都死啊。咁佢就真係焗住冇錢，佢都要揾啲人幫下手啦。咁然後咧，亦都發現咧，佢每逢生日嗰日咧，佢就一定會跌嘢嘅，跌電話啊，跌銀包啊，跌晒自己成個袋啊，成個袋跌咗啊，係每一年呢3年嘅生日都係遇到呢個情況，佢都會好黑嘅。去到踏正12點咧，佢個心就怯㗎啦，開始係啊，啲人一同佢講生日快樂咧，佢就覺得唔知今日會有啲咩發生咧。係啊，即係我覺得好驚啊咁樣。佢話有一年咧，直情係食杯麵啦，諗住就唔出街，諗住穩陣啦咁樣啦。第2年嚟嘅，係啦，咁我諗住屋企咧就食杯麵冇死啦，咁啊整咗個熱水，一淥就淥到成腳。我以為佢杯麵都近親嘅。唔係，佢係淥親。跟住之後咧，佢就再諗啦，我去唔去醫院好咧？沙流流去醫院又好似好唔老禮嘅。咁去唔去咧？咁啊糾結咗唔知幾耐啦。咁然後咧就真係見到起水泡啦，咁都要去啦，係咯，去醫院咯。咁但係發覺去醫院嘅途中咧，都係非常之多阻滯。係。咁然後咧，佢喺揾我之前咧，都去黃大仙都揾過一啲師傅仔，即係睇一睇究竟發生咩事。佢都有講過，有個靈體咧一直都要整蠱你，唔會俾你成功㗎。係啊，就算你去醫院嘅途中咧，都一係接唔到的士啦，一係跛住都要俾人撞一下啦。係啦，咁啊見到個醫生咧就本身啲籌冇人嘅，諗住屙個尿翻嚟，突然間好多人啦，跟住又唔知點解等幾個鐘先到佢啦，但係頭先明明考佢冇人咁樣啦，係啦，跟住攞完即係諗住攞藥嘅時候就話我藥房收咗，要聽日先攞到啦。好慘啊！真係好慘啊！跟住佢又係爛嘅，水晒泡咁樣。係啦，鐵爛係啦，跟住佢就心諗唔係即係你翻屋企茶山州啊嘛？跟住佢真係好慘嘅，跟住又翻到屋企啦，咁又發覺隻狗啊唔知點解發癲屙到成地屎啦。即係佢覺得佢過生日就係咁樣過咯。然後佢就連蟬聯咗3年呢一個程度嘅生日。咁我就話啦嚇，咁既然個師傅又咁講。你又蟬聯咗3屆嘅生日黑仔之王，咁又成日逢禮拜5嘅夜晚都會見到個血淋淋嘅小朋友喺個後邊閃過，咁你可唔可以即係提供多啲資料，我同你睇下3年前究竟係點解啦？咁佢就睇到其實3年前係真係落咗一個小朋友。由嗰陣時開始。係啊，咁但係佢就同我講唔係啊，其實落咗去之後嗰個星期，我都唔覺得有啲咩，或者落咗去之後嗰個即係嗰幾個月啦，咁都冇乜為意話有啲好大件事出現啦。咁其實就係因為佢嘅運氣或者佢本身都仲係有啲時運高啊。咁個細路仔一直就喺度等待嗰個時機咯。係啊，等你落咗腳你仲唔死咁樣，跟住就嚟。咁同埋喺佢出世，即係佢即係唔可以出世啊嘛，咁啊就懟冧咗啊嘛，咁佢就特登就搞你個生日。哦，因為你生日嗰日就係你出嚟呢個世界嘅嗰一日，咁我覺得嚟唔到，咁唔鋸，係啦，咁啊就揾你生日嗰日就整你，即係嗰日其實有啲相係俾你知係我，咁但係咁就揀咗嗰日去整。哦，明咗啦。係啊，咁樣咁其實嗰個BB 咧到最後咧，我哋都有幫佢做超度啦。咁嗰個媽媽個懺悔性咧，起初都唔係太高，因為我講完呢啲嘢俾佢聽之後咧，佢反而係覺得好嬲。點解佢整我啊？黐線㗎咁啊！咁你唔死都死咗啦，仲整我咁樣。係啦，咁所以其實喺冇懺悔嗰個概念裏邊啊，同埋佢仲要咁，我話咁點解你唔追溯翻？佢會諗點解你要殺我咧？你而家嬲佢整你係咪先？嬲你佢整蠱你，但係你又唔諗下點解你要殺佢？係咪先？佢嬲你啦，應該係啊。咁所以其實佢到最後咧再諗深一層，都隔咗嗰個深一層，都隔咗幾日啦。咁然後咧佢先至揾翻我，就話我都考慮過嘅，係我自己唔啱。我都想做翻嗰個超度。
咁要點樣做係啦。咁最後都成功做到真係送到佢去歸依啊，咁同埋真係可以令到佢可以去到一個第二個層次，唔會咁樣成日跟住你。咁佢做完呢一個小型超度之後咧，咁佢就真係冇再喺個鏡後邊見到嗰個開咗嗰個小朋友。你講起呢一個話生日會發生一啲奇怪事咧，其實我亦都有一個朋友嗰陣時應該都成10年前啦，嗰陣時做緊跟電影嗰啲啦，你而家問我係邊個我都真係唔記得，但係嗰陣時即係因為未埋位嘅時候，大家都喺度吹水嘅時候，就聽到一個人嘅親身經歷，佢話咦你做靈異節目㗎喎，你如果你見到啲師傅，你就幫我問下究竟呢個係咩嘅一回事咧？個女仔問我嘅，佢就咧佢唔記得由邊年開始，佢就逢生日嗰晚就會發一個夢。嗰個夢咧就係講緊佢行入一個樹林裏邊，咁佢每一年個夢咧就係好似連續咁樣，好似連續劇咁樣嘅。咁咧首先就行入個樹林裏邊啦，個樹林係黑掹掹啦，跟住之後咧就開始見到成個樹林就着火啦。咁佢就喺度跑啦，跑。咁嗰幾年都連續可能5、6年啊，咁都係喺度跑緊，個樹林咪又喺度着火嗰啲咁嘅嘢。咁跟住之後咧，佢係中間突然間有幾，即係佢係好驚嘅。佢一心諗，唉死啦，又生日啦，又唔知點算。佢誇張到係嗰幾年係直頭唔敢瞓啊，玩通宵咯，玩通宵咁我話咪唔使瞓咯，唔使瞓咪唔使發個噩夢咯。因為佢每一次發完個噩夢，佢都濕晒成身汗咁樣醒嘅，就真心驚嘅。係啦，咁跟住之後佢又覺得好似有啲咩追佢，但係佢眼見其實係嗰個夢裏邊冇鬼喎，冇任何嘢，但係佢覺得我就嚟死啦嘅感覺啊，就嚟燒到埋身嘅感覺。咁跟住之後佢就中間有幾年係斷咗嘅，佢會覺得啊可能冇事啦咁樣。咁突然間有一年又發翻呢個夢，佢見到成個樹林嘅樹係已經禿晒、燒晒、變晒即係一支支咁樣啦，但係個火係撲滅咗啦。但係佢自己咧就仍然都喺個森林裏邊。有一個好深嘅窿，佢就跌咗喺個窿裏邊。佢就覺得，咦，點解呢個夢好似中間我 miss 咗啲嘢啊？唔知點解我突然間喺個窿裏邊，我爬極又爬唔到上嚟。佢講緊話真係有2、3個人高嘅，跳又跳唔到，爬又爬唔到嗰啲咁嘅樣。佢就成個夢就喺度掙扎，要爬翻上去咁樣咯。跟住之後咧，到好最後咧係見到好似有個人出現想救佢嘅，但係點樣救都救唔到，亦都唔知嗰個人係邊個嚟嘅。到佢講嗰一刻就係發夢見到有個人想救佢，但係救唔到。咁佢就可以諗緊，究竟我係咪得罪咗啲乜嘢啊？究竟係咩一回事啊？咁佢嗰一期我又幫佢問個師傅嘅，其中有個師傅就同我講話，嗰個女仔係同性戀嚟嘅喎，係咪啊？咁啊，哦係喎，咁犀利嘅，係啊，跟住我就你點知啊？佢話你唔好問我點知咯，我知咯。你冇問你點？係啊，我話你點知啊？佢話我唔知佢見到啲畫面定點樣樣啦。咁但係我問佢，咁究竟佢發生咩事啊？係啦，跟住佢就係講一句，你叫揾我啦。跟住之後我就從來就冇溝佢咪？唔係啊，跟住之後個劇組完咗，大家就冇再聯絡，我亦都唔記得咗係邊個，我就揾唔翻個人啦。大家如果呢一刻你聽到呢個故事係你嘅故事嘅話，可以揾翻我哋嘅。係啊。係啊，可以解翻嗰個。究竟係咩事咧？你咁樣聽落去，真係唔知喎。唔知喎。係啊，我未讀過解夢呢。係啊，但係平時有啲人成日都話解夢係有啲 hints 嘅，即係例如如果你夢見你甩牙啊，係啊，又係會有啲咩啊咁樣嘅。好難估喎，呢個真係。係啊，曾經咧我試過發夢咧，跟住唔知點解咧，翻屋企一打開咧，成屋都係屎咯。咩事啊？咩都係屎咯，係啊，真係勁臭嘅。咁跟住周圍都係啡色咁樣，好恐怖嘅件事，所有嘢都有。係啦，咁跟住咧喺泰國嘅嗰時我係啦，咁嗰度諗啦，係咪即係個夢入邊啦？我仲諗緊係咪死狗喺度我亂咁屙啊咁樣啦。係啦，咁跟住咧到醒咗啦，咁我個腦裏邊仲記住呢個咁驚恐嘅夢啦。咁我就有問過一個師傅，點解我會夢到周圍都係屎啊咁樣？佢竟然同我講話
恭喜你啊！你好快就會有一筆好大嘅錢會翻。好難估啊，真係。我話好大㗎，真係好大。啊，佢話係啊，即係大到你都自己覺得哇好大啊，即係咁樣。係。咁而事實咧，喺嗰一年咧嘅年尾就真係有一筆好大嘅錢真係出現㗎。係呢個夢之後大概4個月鬆啲。好大係幾多？過18千萬。 7位數。哇！係啊，都大。你做咩又要？哇！又要數係啊？幾開心喎！喎。係啊，係啦。咁嗰個時咧，我就覺得喂，其實原來有啲夢境咧係真係會有啲 hint 嘅，即係會話到俾你聽有啲咩嘢嘅。係係。啊，咁我就都記得可能係有啲人咧會成日都發嘅，應該係會成日喺個周圍飛嚟飛去。哦，我都試過。有冇發過啊？係啊。係啊，咁原來咧，即係喺正常嘅人嘅角度咧，即係醫生嘅角度就係話咩壓力太大。係啊，壓力太大。係嘛？咁但係原來喺玄學嘅角度咧，你咁樣飛嚟飛去咧，你係將會遇到一啲令到你使錢嘅人咯。即係會破財啦，簡單啲嚟講。使得開心唔覺嘅。都係破嘅，係嘛？開心同唔開心使錢都係破財嘅，啱唔啱先？咁睇下你覺得呢破財係快樂破定唔快樂破咯？即係如果你買咗架車咁樣，你覺得你係咪破財？都係㗎，都係嘅，但係你開心咯。好嗨，係咯，咪就係先。屌我日日都破咁，係日都破財咯咁。咪咯。係啊，咁所以你有冇聽過？你其實做靈異節目咁，有冇聽過啲人話發咗啲咩奇怪嘅夢，又會有啲咩 feedback 咁樣？有冇呢啲 case 㗎？我記得嗰陣時我請咗個嘉賓上嚟係講一啲解夢嘅嘢㗎，我有諗過去即係研究咁樣樣，但係都幾準嘅嗰陣時講啲嘢，係啊。我哋之前都睇過。我覺得睇翻你本身係咪個人真係壓力大先？係啊，我覺得個夢係睇翻你，如果喺冇乜嘢嘅情況下而發一啲好似呢啲咁，即係好多屎呢啲好奇怪嘅，即係勁奇怪嘅嘢，我覺得呢啲就反而真係。我哋揾一集可以講關於夢嘅嘢。可以啊，我哋做下，我哋 study 下先。係啊，可以啊。可以啊。喂，咁嗱，講關於頭先講賴過有關於錢嘅嘢啦，咁。你自己嘅經驗咧，其實係有一個咩屋企附近有人爆格，而消失的衣座係咩嚟㗎？哦，係呢個我即刻要叫翻出嚟，啱啊你。嗱就咁嘅，咁喺我起初咧就上一集都提到古曼童呢啲嘢啊，係啊，都同靈嬰有關啦，咁啊係靈嬰佢哋歸依咗之後再造成呢啲古曼啦，咁呢一個叫大隻金啊，係啦，同大家 say 個 hi，同大家 say 好難啊，say 個 hi。係啊，呢個咧其實冇名㗎，知點解啊？哎呀，因為係有個人棄養擺度㗎，係啊，咁冇名嘅佢，咁但係我見佢同阿大隻金有啲襯，咁所以我就收留咗。轉頭幫佢改個名。係啊，就幫佢改翻。我諗住叫做火箭咯，你睇下後邊幾似火箭。係啊，佢頂帽嚟㗎，佢造型。係啦，咁咧嗰時咧，因為我咧啱啱供養呢個古曼童啦，遮住咗佢喎。佢想出鏡啊！係啊，嬲住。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得未？見到未？個 mon 有冇？係啊，咁啊供養古曼童啦，咁嗰時咧就養咗都有6、7個㗎啦，已經係啊，咁然後咧我有一次咧就喺當其時係住喺咩環境咧？可以形容下。咁啊一間屋啦，咁嗰間屋咧就係喺一個走廊嘅最盡頭。係啊，咁啊 E 座嚟嘅。A B C D E 嘅消失的 E 座，係啦，咁嗰時咧我都好努力去翻緊工啦，咁翻好多份工，咁啊放工嘅時候咧都凌晨2、3點咁樣嚇，係啊，咁啊翻到屋企咧，咁啊發現咧咦點解咁多嗰啲警察封鎖線啊？有啲有好多人喺度查緊案啊，就掃指模啊咁樣，以為有咩兇案發生，係啦，就有啲怯，咁但係唯獨我冇，咁然後咧。我一插個鎖匙，一擰嗰下咧，真係好似拍戲嗰條筋，就攞個孖要插住我。小姐，你已經拘捕啦。係啊，我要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啊。但係要上孖葉咁誇張？因為佢好肯定我係賊。點解咧？因為佢生得好似賊啊，可能佢好肯定我係咁樣。係咩原因？做嚟唔到嗰啲咁。應該係有其他證人喎，佢啊嗰啲啦。如果咪係啦，咁我就覺得勁惡啦。咁我冇啊，做乜嘢？點解話佢就話住話行啦，個個都係咁講噶啦。咁我真係勁啊！你真係得罪晒成村人喎！唔知發生咩事。咁然後嗰個空間咧
係原來係個空間話俾佢聽，喂佢翻緊嚟，咁樣嗰隻有部署式咁樣啊。哦，仲有我落嚟嘅時候咧，個空間就話拉到啦咁樣啊，哦所以我就知道佢哋係部署式咁樣去拉我。哦，但係我就唔知點解。係啊，咁跟住我就翻咗差館啦。咁翻咗差館之後啦，咁啊我咁做咩拉我啊？佢就話啦，而家咧就有個連環爆竊案，就喺你呢一層發生，係咪年近歲晚嗰啲？咁但係唯獨咧，你呢一度咧係冇俾人爆竊。係，即係 A、B、C、D 都俾人爆晒。咁點解醫務就一定係你啦？仲係你？係啊，一定係你咁，同埋覺得係有同黨啊，即係我去話俾人聽佢哋嗰個即係出入啊嗰啲，或者點樣先能夠開到啲鎖，因為我係住喺嗰層，係最了解嗰層嘅結構。即係可能隔離 D 座咧就兩公婆嚟嘅，係啊，早出晚歸咁樣樣，嗱晏晝又可以去爆格啦咁樣。係啊，我幫佢掩護咁樣。係啊，同埋佢話點解會拉唔到個賊啊？個賊一定係啊爆完之後入晒你屋企啊咁樣。即係可能係咁啦，所以就個賊咧就冇爆到你啦咁。即係佢咁樣。有冇入埋你屋企揾嘢咁？有啊，係啊，但係佢又覺得實在太齊全，屋企根本冇人教過啊嘛。哦。咁我就話啦，都唔代表係我㗎。係咯。咁你人贓並獲先得㗎。解釋啊！咁點解啊？見咗嘅嘢。你精精地嘅你講晒出嚟咁嗰啲係啦。咁我做乜轉做污點證人嗰啲咁？即係類似啦，咁樣控嚇下我咁樣啦。而當其時個警察制度都仲係有啲問㗎嘛，係啊，咁所以就冇而家咁清晰嘅。係而家真係好好㗎，係啊。而家讚下嘅，而家真係好好㗎，而家所有嘢都好清楚啊！以前真係好唔清楚，係不過過咗去嘅，係啊，咁好耐以前㗎啦，係啊。咁點樣還者清白咧？咁嗰時咧，你係咪要扮話啊？其實我都有唔見嘢喎，咁係啦，佢就話係咯，點我都想講，係咪淆底嗰個黑心佬係咪先？我都好似有啲嘢唔見喎。你而家見到你以為好齊啊？跟住打個電話，我都唔記得1000蚊啊！係啊，真係諗住係咁，但係冇啊，嗰時就太老實。所以我冇咁樣，咁佢就話有目擊證人添，哇！係玩到咁大，點樣目擊法？咁我邊個目擊我啊？咪嗰個樓下嗰個通風報信空間啦。佢就話唔係，有個人睇住你㗎啦，一齊同啲同黨走啊定點樣咁樣㗎？即係講到好係㗎。咁個同黨攞出嚟啊！係咯，攞個同黨嚟睇下，攞出嚟啊！你攞個同黨收埋攞喺邊度？攞同黨係啦，咁所以咧，咁我就中腳。咁但係佢就話有個阿婆啊，話認得我，就係同黨，係啊，咁我心諗咪兒童嘅童啊，同黨真係陰公。係啊，咁我就俾人咧捉咗去證人房，攞住嗰啲號碼牌嗰啲啊，即係嗰啲1、2、3、4、5號嗰啲，跟住去翻過去嗰啲啊，係啊，跟住我就俾人認啦。講啊，係咪溝埋嚟做啊？你話牛丸咯？你講先，係咯，你牛丸一笨咁樣，你同我講先。係咪笨？係啊，就係嗰個咯。做埋你？係做埋你？肯定你。跟住，定係嗰個咩？周秀娜，你今次仲唔死？喺度喐嘅又喐。係，究竟邊套戲啊？嗰個犯人難咩？犯人難，即係嗰個被認嗰個難。我真係諗起呢一幕。嗱，笨嗰個，真係係啊！跟住我就真係笑咗出嚟咯。佢仲要話我做咩嬉皮笑臉嗰啲，係啊，即係你嚴肅啲咁樣，即係企好啲咁樣。佢有咩辣椒牛丸？係啊，因為我真係諗起咯。我諗起隔離嗰啲樣啊，即係你望一望隔離嗰啲人。咁隔離係啲咩人嚟㗎？咩都有嘅，高矮肥瘦啊，豬肉榮咁樣有乜都有，即係真係賊咁嘅樣，得我一個唔似嘅啫嘛。係啊，但係佢竟然揾我認喎。係啊，咁跟住個阿婆咧，就最後咧就好彩佢真係唔認我唔到。咩好彩啫？根本就唔係我。跟住係咁，我係冇好彩俾人拉啊。係啊，咁阿婆咧認我唔到之後，就放咗阿婆走。咁但係咧嗰個疑犯放咗阿婆走，但係冇放你走。係咯，頂佢個肺。咩啊？講啲咩啊？咁啊，但係佢就真係拉到一個咧，就在途中嘅疑犯咁樣嘅。係啦，即係我就係同黨嗰個就真係堅溝嗰條友。OK。又晏晝有嗰啲，係啊，即係一揀揀。冇神偷咁咯。捉埋你。賊仔冇，係啦，就係咁啊。咁就俾人拉咗。咁然後就佢另一邊廂咧，就同佢講啦，你隔離啊有個同黨我都拉埋，即係我。你哋啊而家咧就安排你哋見面。佢唔知點解安排我哋見面啦，就個阿 Sir 喺度。
咁就話你你自己啊同我供咗佢啊，你即講翻件事實出嚟啊咁嗰啲。咁然後咧，即係你一見到佢就係你乜衰啊？係啊，我見到就邊位啊？我得個唔係啊，其實我真係滿心期待睇係咪識嘅。哦，即係你以為真係 friend，真係同真係可能你啲 friend 上嚟，跟住及中隔離啲單位啊偷嘢，你以為係我真係咁諗？真係咁諗㗎。哦，同埋我就諗咁兩味嘅性，喂，可能一開門真係識嘅咧，即係就攞好多 fantasy 啊。係啊，明啊。係啦，一開喂完全唔識嘅喎，鰲拜咁嘅樣。男人嚟嘅。男人嚟嘅，即係鰲拜咁咯。哦但係佢真係好似賊嘅，好多須嘅。OK。係啊，即係賊咁嘅樣嘅。佢爭在未着黑白間條衫。係啊，咁啊佢就招咗佢自己係偷嘢嘅。哦。係啊，咁但係佢都會你邊位啊？咁樣喎，咁然後個阿 Sir 就係唔通係拉錯人，我哋梗係拉錯人啦釘咁。咁然後就我哋3口6面就坐喺度講清楚單嘢啱啱先？喂，咁難得阿鰲拜係咪先？佢冇話係識我，咁我梗係走得啦。咁但係我就真係好好奇，連個阿 Sir 都好好奇，就問阿鰲拜啊，喂，究竟點解你咁多間都爆係唔爆啊？呢位小姐嗰個係咯。佢話首先我唔知道呢位小姐係邊個。係，我都唔知佢住邊。都唔知佢住邊。咁我唔係因為呢位小姐而唔爆㗎，咁樣先。係。咁其次就係其實咧，我都有個圖㗎。咁啊，嗰個圖咧，咁佢又畫出嚟喎。A 座咧就幾多點？係啦。平時有人。係啦，咁佢就真係有。平時啊，得個工人女仔。有本咁樣嘅 note 咁樣嘅。咁佢其實當時咧，應該俾人盤咗一輪，就畫咗個咁嘅點。即係 A 至 D 座都喺度啦。係啦，咁我真係見唔到有個 E 喎。冇 E 座。冇 E 座。佢話點解冇 E 座咧咁？係啦，咁我都有好好奇，搞到我都好想知自己住緊係咪真係個單位。係啊，咁所以我就真係問佢咁點樣形容到嗰個即係最後邊，即係你畫嗰個圖呢個位，就係一埲牆。係一埲牆。係只係一埲牆。冇門口，冇閘，冇嘢嘅，一個紙皮石咁樣嘅啫，一埲。哦。係啊，咁我就嗰時就諗，一定係啲小朋友。即係揞住對眼，等佢哋踩線嘅時候根本就見唔到消失的 E 座。係啊，咁我就好開心咁俾人放翻出嚟，但玩完一輪啦，你又如一笨咯，係啦，都玩到第二日。你嗰刻有冇諗過啊？其實不如我都俾人偷嘢啦，唔好搞咁多啊！但係我覺得我嗰時係正值真係一個黑仔期嚟。真係啊，所以我嗰時係好 confuse 即係諗算啦，如果真係俾人拉都好啊，有冇家飯食下，係咯，都生活都好困苦啊咁樣，又想博啖飯食啫咁樣，博啖飯吔下啫，係啊，即係其實拉我都 OK 啊咁，即係諗到好 worse 嘅，咁，但係就呢件事之後咧，咁我就將呢件事即係講咗俾一個泰國嘅師傅聽㗎。咁啊聽完之後，佢都好認同，應該真係啲小朋友去保護咗你個屋企，即係免受傷害。係啦，咁而當時我就仲同個賊講啊，我話咧有狗吠喎應該。咁你有冇聽到有狗吠啊？堅持。係啦，咁佢就答我。但係佢養隻狗。佢係的確有狗吠聲，但係喺埲牆裏邊。喺埲牆度。係，佢就可能以為係隔離啦。哦，係啊，咁所以其實呢一個我都覺得古曼童都幾有義氣嘅。係啊，我堅持出賣你咯。係咯，頂冇嘢，個係佢，不過算啦，佢走咗。我哋唔好再嗰啲鞭屍好咩？係啊，咁就幾得意嘅。咁同埋有時有啲朋友啦嚟揾我啦，即係阿 PY 咧嗰時嚟揾我。咁因為其實古曼童嘅意念咧，都會喺翻你個腦海當中攞啲資料嘅。咁所以其實如果唔記得咗約咗人咧，係唔會知道嘅，大家都係啦。咁所以其實佢上嚟我屋企咧，就諗住揾我，但係我係完全忘記咗約咗佢嘅。你就出咗街。出咗街，咁然後佢打俾我，佢仲喺度鬧我啦，就話點解你屋企啊有人啊咁樣人才仔又唔夠開門，係啊，即係你咪玩鬼我。咁你聽到啲咩聲咧？就係好嘈嘅電視聲，真係播緊電視嘅。跟住咧 Kimchi 就吠緊，然後有把女仔聲咧就同佢講。女仔聲。係女死聲嗰啲。就話你唔好再吠啦，冇人喺出邊，唔好再吠啦。你再吠，唔係佢。我都唔知點好啦。佢話係啊，我唔係佢把聲嚟嘅。唔係，你再吠，我都唔知佢點好啦。因為古曼童係乜都唔可以做，佢唔可以我掹晒你啲毛咁啊唔得。係啊，咁所以其實佢聽完之後，
佢就再同我講，你仲要收埋個女仔入邊，但係你唔開門咁樣。係咪你阿妹喺度啊？你阿妹點解唔開俾我？唔係，其實我冇咯，係咁同埋我即當其時候係落咗去買嘢，咁我就即刻趕翻屋企。咁當其時佢就企咗個門口，咁我哋一齊去打開到門就乜都冇嘅，冇電視聲，真係冇人開到俾你啊！我諗乜嘢啊？頭先屋企好嘈嘅喎，係 party 咁係啊係啊，喺度叮叮咚接咚接，你有埋畫面動接動接，係啊，我覺得係咁樣。因為你康間都試過，又係聽到呢啲㗎嘛。係啊，你康間係咪都試過？又係你出咗村？好經常地有人投訴我嘈㗎。即係咧，以前咧我就搬咗去大角咀住啦，咁一個人住啦。咁啊，當其時咧就有啲顧萬咁一齊。咁然後咧，咁當其時嘅我咧，其實一個月得7日喺香港。係嗰陣時你飛得好密嘅，我記得。好密嘅，密到我自己覺得自己做緊空姐嘅。係啊，我仲嗰陣時好開心話，好我住旺角，你住大角咀，好啊，好近啊。呢個人背棄咗我走咗，係啊，見你唔到啊。仲講喎，係啦，咁跟住咧咁。隔離屋咧嗰個咧係有少少變態敏感嘅。哦，係啊，佢會敲埲牆㗎。係會敲個埲牆，不過敲到埲牆要裂咁。係啊。咁佢嗌㗎嘛，我記得。冇採草啊咁樣㗎嘛。係啊。I don't know why 㗎。係啊，咁但係咧佢有時咧佢嗰種嘈咧係可能佢會啱啱開頭咧佢會拍我門，佢會直接問我你可唔可以唔好再喺你沖涼嘅時候唱歌？咁你有冇唱歌？有啊。咁所以我就知道佢係黐線到咁都聽到咯。你明唔明？但我想知道你閂晒門嘅嘛，先你會唔會聽到隔離屋嘅聲㗎？其實聽到。係啊，得佢聽到我。佢係咪攞個嗰啲醫生聽筒對住埲牆嗰度？你唱歌咁啊？咁咪唱咩歌我都知嘅，話俾你聽。你走音我都知。係啊，你走咗少 key 啊。咁我就知道佢係極度 sensitive 啦。係啦，咁然後咧咁。有一日咧，我就去又出咗 trip 啦，咁但係康間咧就打去我個手機，咁啊長途電話，咁我就真係因為成日都聽到呢啲爆格事件，我就諗係咪康間打嚟我又俾人包咁樣，一陣間你一入境嘅時候就又俾人包咁樣，係啦，即係又係我啊，係啦，咁然後咧咁喺嗰個即係聽電話啦，咁佢就打話喂阿唐小姐啊，有樓下有 complain noise 麻煩你。喺樓下咁樣唔係隔離咩？即係佢係樓下打嚟，即係佢打落樓下嗰個管理處，係啊，又收到 complain noise 啦，咁可唔可以即係轉頭咧可能有個警察會上嚟同你落個口供。哦，咁我話吓？點？我開唔到門喎，點解啊？你合作下啦。我唔係啊，我喺泰國啊。嚇？你泰國？我話係啊，做咩啊？佢報咗警啊！我話係啊，報警，帶佢報警。咁好啦，拜拜咁樣收咗線喎。咁然後咧，咁做咗再下一個禮拜啦，咁我翻咗香港。咁我翻咗香港嘅時候咧，咁嗰個好古怪嘅鄰居咧，就無啦啦撳個門鐘。咁我就開門啦。咁我開門咧，可能佢咧根本就唔知道我係一個咩人嚟，因為佢冇見過我個樣噶嘛。淨係負責對用係啦，就覺得我係一個死八婆啦。咁可能好多人都仲覺得我係一個死八婆啦。係神棍。係神棍。係啦，咁佢咧就開門啦，就見到我。咁見到我咧，佢就無啦啦攞住個蛋糕喎。跟住掟你諗住，唔係兜嘢，兜嘢嚟啊！死八婆啊！唱歌啊！走音啊！係啊！咁咧，然後咧，佢咧就攞住個蛋糕啦，就你係咪好驚啊？嗰刻驚啊！即刻冚佢面先，幫你切啊！攞把刀去撲街，係啦。咁佢就話：你有冇褪後幾步啊？有啊，嗰下，但係我又唔想望到屋企嘅，所以我就堅持就喺個罅開條罅睇。係啦，都唔抵嘅，都大。係啊，咁然後咧，我就好有禮貌咁哦，原來你就係隔離屋嗰個，我就冇講隔離屋投訴我嗰個，係啦，我吞咗個癲婆，個癲婆咁我就話嗰個蛋糕幾靚喎，佢話係啊，而家又差唔多。聖誕節咁我就特登整咗個蛋糕，諗住同啲鄰居分享。唔該，拎嚟就係個 coming noise 喎，然之後同我分享，就唔係有毒死啦，死你㗎！咁我就好開心咁嘅樣啦。咁我就我真係好多謝你啊！咁好啊，咁我就攞咗個蛋糕啦。
啊擺喺個門後邊，你其實有個垃圾桶啦。倒嘅。咁啊嗰下冇積到嘅，佢攞翻出嚟睇下，點算係攞唔揾到？咁佢攞咗個蛋糕，咁啊擺咗喺個垃圾桶個頂嗰度。咁我就咁仲有咩幫到你？咁佢就話啦，我想咧同你交換電話啊。咁係方便啊嘛，咁左鄰右里咁樣唔使客氣咁，係啦，咁我就話哦，佢係點㗎？我想知我形容下，即係正常嘅見到個人。嗱，其實本身咧我都有估過佢係咩樣嘅，係咯，因為我成日見到佢個露台咧有嗰啲大包圍嘅底褲啦，同埋有啲肉色嘅 bra 嘅，係啊，咁我都估佢個嬸嬸啦，咁但係就係見到嘅時候佢又唔似嘅，30零歲嘅啫，但係就嗰啲大波浪攣嘅短頭髮。跟住就個樣幾老下嘅，咁然後就着住一件恤衫，係啊，即係跟住個恤衫好大件嘅，咁然後咧就下邊唔知有冇着褲嘅，因為個恤衫好長，OK，係啊，咁但係就怪嘅件事，我咪好失望啊，係啊，怪嘅，OK，係啦，咁樣，咁就肉色 bra 咁樣嘅，OK，係啊，係咯，咁跟住咧最尾咧，咁蛋糕。係啦，咁然後就問我攞電話啊嘛，係，咁我咪俾你咯。咁其實當其時咧，我咧就佢都有同我提及到屋企成日都有聲呢樣嘢，咁但係佢又冇表現到嗰種激進咯，因為可能見真人嘅時候咧，佢 expectation 唔同，係啊，咁我又好細粒咧，佢又好高嘅，係啊，咁佢又好似即係如果佢再同我激進嘅時候，就好似有啲恰細路嘅畫面，OK，所以佢冇咁樣做，咁佢就有其實你屋企咧有時都有啲聲啊，即係都麻煩你咧可以收斂下，希望咧就HiFi 又冇開咁大啊，電視又冇開咁大啊，仲有啊，近期你係咪換咗一個花灑啊？哦，係啊，係啊。換咗個花灑，我聽到。嗰個花灑真係好夠力啊！我都聽到啲水聲大聲咗。乜嘢啊？係你都忍唔到。咁我就其實個樣係好繃緊嘅，咁樣知。但係我又打冷震啊！呢件事。係啦，咁仲有蛋糕喎。係啦，咁然後我就係咩？係啊，咁我花灑難調喎，係咯，冇乜掣。我使乜拆咗花灑，淨係攞條喉喺度射啊？咁你話係咪要咁？不如唔好沖啦。係咯，係啦，咁然後啦，咁佢就好詭異啦，我覺得。咁我就好啊，我留意下啊。好啊，我留意下咁樣。咁我哋咁要交換電話啊嘛。咁佢就叫我打俾佢。我話唔好啦，你拎出嚟啊，我幫你入啦，因為我嗰個力 call 咧嗰個名咧個串法成日都有人串錯。係。點知佢真係攞㗎？佢一掹出嚟嗰下咧係錄緊個音㗎咯。跟住佢凝住一個狀態就係你攞住啊，錄緊音。然之後咧，你就係我啦，我就係佢啦，跟住攞出嚟，好啊！佢唔喐啊，1分鐘，真係成分鐘。跟住你點啊？咁我就梗係，咦，錄緊個音啊！你錄咗好耐喎，咁呢句都錄埋喎，咁我喺度聽咧，我都我笑緊，唔係一個靜止嘅畫面啊 ，OK， 非靜止畫面。咁你繼續嗌我啊！係咪好靈動啊？係啊，跟住撳電話啊！錄完未啊？跟住佢就話你講咩啊？交換電話啊！佢扮冇事。佢係咪諗住嗰一段可以剪咗佢啊？喺呢個腦裏邊剪咗嗰一段佢啊？真係覺得可以。好笑但係我好想 Q 翻出嚟，但係我又算啦，再同佢周旋都唔係辦法，所以我唔好再同佢周旋。但係因為我覺得我要俾佢喊啊威佢，跟住咧我就忍唔到，我就搬咗唔係佢，搬咗佢出嚟。我你等等，跟住我入屋拎佢出嚟。你成日話佢好嘈啊，係咪啊？唔係花灑啊嘛，係佢啊，佢係我仔嚟㗎。佢嚇到啊！佢嚇到佢咧，係咧個樣咧，即係繼續搞完電話嘛，係咪先？佢扮咗冇嘢㗎啦，係咪先？跟住你同佢講，你繼續啊，你繼續摸啊，跟住我個仔嚟嘅位。我個仔咧話好中意你個蛋糕啊，係一定今晚食晒佢嘅。喂 ，Hi， 你講咩啊？佢又係咁樣咯，又下咗30幾秒，跟住佢就
驚啦，佢就好驚。然後我就話因為我一個禮拜得7日誒喺香港，如果你有7日以上覺得好嘈，都應該係佢嘅。唔好意思啊，細路仔唔識世界，快啲同姐姐講對唔住啦，唔使啦，OK 啦，我收到，我收到，拜拜。咁佢攞咗我電話嘅，跟住咧，咁啊走咗。有冇打我俾你？從此之後，跟住咯嚟啦，嘅第2日啦，咁我就真係又要搏住飛啦，飛咗去日本。咁然後咧，佢 WhatsApp 我啦，佢都唔好意思再同我對話啦，可能係啦。咁佢下完之後咧，佢就揾我，咁佢就話：咦，唐小姐啊，我請問咧都聽到你屋企有啲聲啊，唔該可唔可以唔好咁嘈啊？我乜都冇答佢，我淨 send 佢個樣嘅相俾佢咯。跟住就下邊 send 姐姐 sorry 啊，跟住佢好立馬就 off 咗咯。係啊，我諗佢去收到個字啲啊，唔係嚇咁樣啦，係可能係咁。係啊，咁其實咧，我又發現原來你唔喺屋企嘅時候咧，佢哋係會有聲嘅，係會做自己中意嘅嘢嘅。係啊，真係好好笑啊！呢個係啊，咁但係呢一集。呢一個係話家弟一齊出去緊，係啊，咁呢一個古怪嘅人咧，咁其實佢都好多次去投訴我啦。咁其實佢真係投訴佢哋咯。係。不過其實我都已經頗靜，即係除咗我，同埋我都戒咗呢個沖涼唱歌，因為佢係啊。咁但係咧，佢話啦嚇，直情有一次咧，係直情有小朋友聲喺佢門口敲佢嘅門㗎。哦。係啊，咁佢其實我好懷疑，其實係真嘅細路仔嚟。唔係冇話佢哋係假，即係真係一個人嘅小朋友。咁但係佢都入咗我哋數。係啊，咁啊，佢哋都話成日都聽到我個屋企係真係開 P 咁樣。係啊，即係有啲歡呼聲啊咁樣。我哋仲有冇啲其他靈嬰復仇嘅？有㗎，但係我哋係個短㗎，因為我哋時間差唔多啦。差唔多，我可以講多一個。係啊，咁快講啦咁。呢一個咧其實有關咧佢落仔嘅時候發生。咁呢個善信咧，咁佢揾我嘅時候咧，佢同我講，佢本身咧係 book 咗一個內地嘅黑市嘅落仔嘅手術，喺香港，喺香港人嚟嘅，就去深圳。明咗。係因為佢當時咧就個 BB 已經好大個啦，咁啊香港咧如果要揾私家醫院整好貴，咁佢就問我啦，即係如果我真係落咗咧，係咪真係可以做翻啲法事點？好多人都興㗎，即係落之前就問定我㗎，係啊，未雨綢繆㗎，咁就真係唔好啊。係啦，咁我就問得你嘅話就叫你 keep 住咯。係啊，勸佢你可唔可以唔好啊？即係都又唔係冇錢養咁。佢話其實係啊，但係男朋友話唔要啊。佢話如果要佢就冇佢喎。佢好難揀啊，真係。係啦，咁然後咧，咁佢咧就話師傅啊，你可唔可以陪我上去落？係咪你都嚇咩事？點解會叫你嘅？我話唔可以啊，係啊，真係唔可以啊。佢諗住係咪佢落緊嘅時候你喺度咁啊？係咯，就搞得掂啊嘛。我係唔會理佢咯。啱啊，第二日我仲諗住要追劇啊，嗰啲唔得閒。係啊，咁樣我就同佢講唔得噶喎，即係你做埋啲咁嘅嘢我都唔可以，即係你咁陪你殺人一樣，我真係難陪啦。我話唔緊要啦，我嗌個朋友陪我去啦。我啲男朋友唔陪你去，男朋友話驚我，所以唔陪我去啊。你真係好衰。係啊，咁然後啦，隔咗9個鐘，佢翻嚟香港，佢打俾我，佢同我講話唔使做啦嗰個法事。我話吓？點解啊？生咗啦。唔係啊，佢話我冇落到。我講嚇點解嘅咁樣？佢話咧，佢應該遇到啲好神奇嘅事。佢係啊，佢係都係有啲困難先至去到嗰個地方。咁就已經遲咗。咩出街又落雨啊，冇帶遮啊嗰啲係嘛？係類似係啦，跟住又話冇帶回鄉證喎，但係明明 check 咗有嘅。係。咁跟住又要翻轉頭攞啦，咁啊遲晒。咁遲晒到佢嘅時候，已經人哋做緊下一單。咁佢就要再等，咁等得都幾耐。咁佢等嘅途中，佢瞌着咗。佢係直情見到個小朋友就
佢啊，叫佢唔好落去。哦。佢話我見，跟住佢仲拖住其他用爛嘅小朋友話俾佢聽，如果我就會變成佢哋咁噶啦。哦。而嗰啲就係正正喺個手術室入邊嗰啲。哦，明啦。係啊，跟住就同佢講，我唔想變到佢哋咁啊。嗯。你可唔可以放過我啊？係。不如你放過我啊咁樣。咁然後咧，佢一路即發緊夢㗎嘛，咁啊就冇啊咁樣啦。咁佢朋友喺隔離就做乜鬼喎？好驚喎！即係已經陰陰森森㗎啦，跟住就聽到嗰啲仲有黑市嗰啲人係啦，騎嗰啲聲㗎啦。咁你仲要喺度唔好咁樣，係啦。咁佢就熬醒佢啦。佢話佢一擘大眼就見到個細路仔嘅樣，好控到佢好埋，就唔係佢朋友嘅樣嚟，係一個小朋友嘅樣。咁但係佢就想問我點解？佢擘大眼嗰下，嗰個小朋友嘅樣唔係一個 BB 嘅樣，係一個幾歲嘅小朋友，4、5歲咁上下嘅小朋友，就好紅好密。咁佢投胎係另外一個嘢嚟㗎嘛？係啦，係咯，你都有吸收一啲資訊。係咯，係啊，所以其實佢入胎前嗰個靈體嚟。係咯。係啊，就叫佢放過佢。咁但係真係因為呢一樣嘢，佢突然間就，個男朋友其實都咁衰。都唔嚟陪我啦，咁有佢就冇佢，咁我寧願有佢。係咯。係啊，佢就真係突然間醒覺。係啊，咁就翻嚟香港，有俾到嗰個按金都唔要啦。係啊，咁咪翻嚟，佢就問我可唔可以幫我同佢改個名。係啦，咁我都決定咗要生㗎啦。咁個男朋友真係冇咗咯，佢知道我冇落到翻咗嚟香港，佢執嘢走咗。啲男朋友唔要都罷啦嘛。呢個唔係靈異故事嚟㗎嘛？係咯，呢個係渣男分享故事。係啊，真係咁樣咯。其實我覺得個 BB 令到佢認清咗隔離嗰個係咪好人咯。係啊。佢幫咗佢嘅，我覺得。咁就最後佢都好開心啦，佢都生咗。OK。係一個女仔，係啊，一個女仔咁樣。咁呢個都係一個小分享，即係原來真係好有靈性。好，我哋今次介紹啲咩聖物咧？Icy成日都介紹嘅呢個。係，我最中意呢個。好中意嘅。係啊，呢個就係符片。咁俾兩張。符片咧就有好多款嘅，其實係啦。咁包括呢一個係 Silica 啦，係人原料啦。人原料又係之前都介紹咗好多次噶啦。咁係一個幫助你哋口講嘢嘅一個行業嘅幫助嘅，即係包括可能我哋做主持嘅啦，或者跑數嘅啦，做 sales 嘅啦都可以啊。啱唔啱？啱啊！仲有嘅咧？仲有啲咩啊？喺邊度嚟㗎？呢一個泰國嘅邊一度你記唔記得？蝴蝶王。考下你先。喂，記得㗎喎。係啊。係啊，古巴嘅先啦啊。係啦，跟住另外嗰個咧就係蝴蝶王嘅符片啦。係啦，咁兩個咧都係喺 Korat 呢個地方嗰度帶翻嚟啊，個好遠嘅地方啦。咁我哋都係捐翻少少錢咧，咁我哋就可以送上呢一個。係啦，咁符片有咩用啊？符片？符片咧其實就係係即係銀包度嘅。考試咁喎，而家都喺銀包度嘅。咁睇下咧，你邊一樣嘢係呢一個係人緣同埋招財嘅。係啦，呢個都係招財同埋口咩啊？都係靠口揾食嘅咯，都係招財嘅咯。口咩？係啦，係啦。咁同埋增強說服力啦，增強講嘢嘅即係親和力啦，咁樣。係啦，咁都可以我哋唱歌都得嘅。唱歌都好聽啲嘅。係好聽啲嘅。係啊，廁所可以唱下。好啦，沖涼唔好唱啦，記住。換咗花灑啊，唔好換咁勁啊，飲茶。換花灑。係啊，咁呢一個符片咧，我哋捐翻少少錢就 O K 啦。係啦，同埋都溫馨提示我哋所有嘅聖物咧，都係唔需要用錢買嘅，就係我哋你捐到某個數目咧，我哋就會送俾你噶啦。係啦，咁啊幾多錢啊呢一個？我哋或者可以 cap 圖，係啦 cap 圖跟住即係IG。係inbox 我哋係啦，食晒螺絲啊真係，唔係，因為我哋7月咧就要翻孤兒院嗰度咧，就做一個好大嘅功德啦，同 Icy 姐一齊翻去啊，係啊，咁所以我哋都需要啲經費，咁咧我哋都想睇下可以盡籌可以籌到幾多啦，咁啊睇呢個直播會唔會可以有大家嘅即係出一分力支持？我哋有個計劃啊，因為我哋每一次喺小食劇咧買嘅玩具啦或者用品都係好落後嘅。我哋今次有個計劃就係想喺香港可能玩具反斗城啊買一啲佢哋未見過或者得意有係啊，或者啲集體玩嗰啲遊戲嘅玩具或者遊戲有得買過去俾佢哋。係啊，俾佢哋玩咁樣。好啊。咁所以今次嘅捐獻係好有意義嘅。
係啦，咁想知道捐幾多錢就會有呢啲符片咧，你就可以 cap 咗個圖，跟住 inbox 我哋 IG 呢度係啦，咁就好。第二個係咪呢個？係叫食咁多。你識佢啦係嘛？呢個係但我唔知點用喎。你教過我話齋係擺喺係啦，擺喺咩電腦磁場多嘅地方啦。係啦係啦。係啊，屋企缺角位啦，有啲驚橫梁壓頂嗰啲又可以擺啦。係咪即係啲煞位啊？係佢聽到。係啊，啱啱用啊！我哋今日好多現場觀眾啊。 10條頂嗰啲又可以擺10隻啦。嗯。係啦，咁呢個咧亦都可以作為一個靠山咯。即係如果你話你喺office 咧後邊又空溜溜啊咁樣，你可以擺個呢啲我嚟做靠山。咁如果想知道嗰個真正嘅擺法咧，其實你都可以俾個 floor plan 我，咁我就可以圈翻你屋企邊個位係適合放呢樣嘢嘅。係啊，咁呢一個咧都係啦，捐錢就可以得到。咁佢呢一個唔同形狀有冇話唔代表啲乜嘢？其實大咧就比較強大啲，明白。咁但係有時即係個地方唔許可就可以揀細啲。係啦，咁樣。好嘅。咁你可以 show 好可愛嘅一個款式嚟嘅。係。好細啲有幾細？係呢家人嚟啊，係啊。我隻手冇咁大喎。有嘅。得唔得？得唔得？唔得喎。掂。係啊，咁樣。呢個就。呢個係咪下一次啊？咁下一次咯。唔係呢個係今集。係喎。我哋唔好剪佢擺翻落嚟好。我哋呢個咧，我哋今集嘅。嗱，今集我哋嘅問題係。我哋會送出呢一個。我哋嘅問題係，如果你應該咁講，如果你落咗一個小朋友，咁你需要有一個乜嘢嘅心態，個小朋友先可以認認真真被超度咧？係都好緊要啊！呢個答案係啦。好，咁如果答啱嘅朋友咧，就有呢一個。去邊度答咧？就係去我哋嘅 IG。係啦，下邊呢一個。係啦，我哋就會有個 post，你就喺下邊留言。係啦，就答呢個問題啦。咁就可以得到呢個招財女神錢冇一張，咁你可以擺喺床下底啦，擺夾萬啦，擺銀包啦，咁樣咧就可以有招財嘅作用啦。咁錢冇嘅作用咧，就係你當好似係一個銀紙影印機。係啦，錢媽媽都係錢冇。咁我就會幫你複印你想要嘅錢啊。係啦，咁啊越揾越多。好啦，咁今集差唔多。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